跟住呢個款式呢，就係我哋自家設計獨家嘅款式頸鏈款嚟嘅，長度45cm，冇得較。珠珠鏈呢，做咗一個車花工藝，佢每一粒珠珠呢都自帶閃靈靈嘅效果㗎啦。嗱，睇下有啲閃靈靈係啦。然後呢個吊墜位呢，做咗一個十字花，勁細嘅十字花，超級細粒，好得意啊！細細粒，因為好少見呢啲咁細嘅，所以我哋就自己設計一啲咁細嘅吊墜啦。我哋襯咗呢啲圈圈呢，都係有花紋㗎，啲圈圈嗱，連啲圈圈都係有花紋嘅，見到幾靚。咁成條呢戴上去，戴埋俾埋個長度你睇下先，45cm，冇得較長短㗎嚇。得一個尺寸嘅啫，咁你可以襯一啲40cm嘅短鏈啦，又或者就咁戴一條都已經好靚㗎啦。佢雖然係幼鏈，但係因為佢係好突出嘅、好顯眼嘅款式嚟嘅，所以你戴一條又得，襯埋咁樣戴一個層次又得。嗱，呢個款式，咁暫時呢就係得頸鏈啦，手鏈呢我哋就未推出嘅。咁如果手鏈呢，我哋遲下先會有。咁暫時呢一個款式呢，我就想俾你睇個效果嘅啫。咁就係呢一個係好亮白嘅，呢一個呢短啲呢一款呢手鏈呢，而家未有，遲下先有嘅。咁我就成個月呢都冇洗冇抹佢，你會見到佢呢係真係會氧化咗少少啦，係咪？咁你只要用牙膏捽佢呢，牙膏加清水捽1分鐘喎，你唔好捽10秒喎，起碼1分鐘。捽呢一邊，用手指捽就得㗎啦，係啦，或者你可以用軟毛牙刷刷一刷佢，係啦，輕輕力啊，冇咁大力啊，就會變翻呢一邊咁白㗎啦。嗱，少氧化咗喺呢邊，洗完之後就喺呢邊，嗱就俾翻個效果你睇啦，係啦，所以一定會變翻白㗎。呢啲純銀咧係可以帶住沖涼啦，濕水咧完全冇問題嘅，好方便，好易清潔嘅啫。呢啲位咧，你都係咁樣捽，用手指捽就得㗎啦。多謝晒。